Hello，大家好。呢次咧就嚟睇媽媽係啦，睇先。媽媽係咩？1278，我嚟偷嘢嘅。1、2，係1278，開咗啦。啱啱未開。過嚟，哇！發達啦！係啊，即刻唔使慢慢，即刻開始教學，就係咁噶啦。教學咧材料就要木橡木啦、火把、紅色啦、奶乾等啦。呢個啲，其他嗰啲嘢唔使理嘅。2、3、4 OK。我得記唔緊要啊！我等我翻嚟。得啦。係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記住啦。好似啱啱嘅1、2、7、8啦。係啦，呢個咧上面咧就係1、2、3、4，下面1、4、5、6、7、8係唔同咗嘅，所以咧就原來啦，唔同咗就你要1、2、7、8啦，就咁樣1、2都係一樣嘅啫，7、8一樣都係呢個位嘅啫，個位一樣，同啱啱嗰個嘢。喺呢度咧，其他全部咩咧都擺晒紅色，呢啲咧地下啲細嘢我多放咗啫，咁樣嘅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放多2格或者1格就得噶啦，幾多格都冇問題。總之咧就唔好太長啦，就要紅色中計器啦。如果太長嘅話，係啦，咁咪麻煩啲係咪先？咁你開門又要耐啲，係啦，咁樣唔講多廢話啦，即刻快啲啦！打出嚟咁啦，跟住入面有嘢就咁啦。呢度咧就放啲嘢遮住佢，遮住晒 OK。呢度揾個咩啦？揾個鐵門啦，係啦，放落去。好似假設入面有嘢啦，咁就得噶啦。1、2、7、8啊嘛，1、2、7、8。忘記咗一個事件，就入面咧，即係放個火把啦。睇翻。呢兩個。係啦。唔開嘅，啱啱個開嘅又係粒機關係啦。你哋大家咧都可以試一次嘅，係啦，粒機關係。咩事？哦，原來咁，因為黐住呢度啊，我就睇唔到，睇到唔到啊。後面呢度咧
冇問題啦，係啊，黑咗啲冇問題嘅咧，總之快啲就得㗎啦。咁樣就開到啦。用呢個啦，咁樣喺度。咩事咧？開唔到嘅，開到幾樓？哇！開唔到，想死！開唔到啊！又要重新嚟啦。係啊，今次嘅教學點先？你最頭都可以睇翻而家嘅。本身呢個放低文，呢個咧呆文，呢個咧同埋呢個放低文，呢個咧睇下點先。係啊，又有碌機。係啊，呢個呆文啊，係啊，呢個。識嗰仲開得下啫，屈我啊！哦，即係咁嘅，開得，走啦。咁，開計又向下，你個蜘蛛尾早頭，係早頭。我上邊過咗幾聲，我錄上到佢嘅，我要睇一睇。係就係咁啦。呢個本身咧係咁嘅，即係本身係咁樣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喐咗之後咧係咁樣嘅。最少一個字都唔得嘅，就間翻開咗，咁樣就開。慢慢換嘅嘢，就到此為止。